靚女你食飯未啊？今日做咩啊？唔得閒啊？今日食飯未啊？嚇未？今年新年有冇咩願望啊？有咩願望啊？唔係執支票咯。平時咪日日都嚟執啦。日日都嚟執。平平淡淡咁樣過日子咯。你覺得新年最開心係啲咩？日咪一樣，細佬。贏錢啦，新年發個新年財係嘛？係啊，最好平安大吉啦！我哋都係做回收嗰啲舊物啦，唔好嘥嘢，最主要係大家開心。有冇話會新年加餸咁樣嘅咧？求其啦，細佬。慣人就慣日啫，冇收回嘅。食白切雞咯。有加餸就有啊！希望等你新年都可以開心啲。好啊，多謝。有份禮物想請你可以加餸，我多謝你喎。希望我哋一年好過一年。等你希望新年可以加餸。哦，多謝多謝，係啊身體健康。唔使客氣啊，多謝你啊！想點煮啊？我太太識煮嘅。交俾太太。係啊。攞頭起俾你加餸。咁多嘅，有冇一句祝福説話可以分享下咧？恭喜發財啊！贏多啲，發大財。我多謝。祝你身體健康，一年好過一年，祝你大家身體健康啦，香港經濟復甦啦。身體健康咯。平平安安咯。